嚟緊2026嘅跨年派對嚟 Huge 就啱啦！從12月31號直到1月4號，綠化節日將會喺度搞1連5日嘅大型盛事，陪你2025跨到2026。北京方面就唔需要擔心，喺聖母隔離呢個沙地停車場係免費俾你泊經㗎。現場仲有高達90個精選吃喝玩樂攤位，從美食、飲品、手作同埋創意品牌，行到你唔想走，食到你唔想停啊！每日都有現場駐唱，今晚就每日都有，只要你現場報名就得啦。期間仲有精彩嘅噴火 show、浪漫嘅噴雪 show， 仲有每日互動遊戲，贏取現金禮券。跨年倒數夜仲更是係重頭戲啦！終極開寶箱現金，刺激嘅大胃王比賽，心願打卡場，陪你許下新年願望。最後仲有最期待嘅 countdown 煙花 show， 現場更有寵物友好市集，無小子都能夠一齊參與跨年，而且仲有超多嘅免費好康、限量充氣包、倒數氣球，仲有綠化市集、環保袋免費贈送。記得啦，跨年過後呢度仲有4日嘅市集㗎，12月31號到1月4號，綠化市集嘅吃喝玩樂盡在 Huge Ipoh。